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Dana。今日咧，我哋嚟到中山豪宅個一個屋苑嚟嘅，咁啊睇翻高爾夫球景啦、山景同埋湖景嘅現樓嚟㗎啦，即買即入住嘅。而家咧仲送埋全屋個家私家電，咁我哋即時去片睇下。好啦，咁而家咧我哋就係34棟23樓嘅，咁呢個咧就係2梯4房嘅，咁我哋咧就係3房到4房嘅，咁我哋咧就睇翻個3房89方個細戶型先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現樓交付嘅精裝交樓嘅，咁啊睇到嗰啲入門咧就有個鞋櫃喺度啦，同埋個指紋密碼鎖啊，呢啲實木防火門嚟嘅都有嘅。咁我哋入到嚟咧就係客廳同埋餐廳咧係一體化嘅。咁啊首先睇翻呢個餐廳，呢個餐廳咧可以坐到4人到6人位咧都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廚房嘅話咧入到嚟咧。呢邊嘅話，佢會預留個空間俾你放雪櫃嘅，雙門個雪櫃都冇問題。咁啊，你見到嗰啲廚房3件套啊，同埋櫥櫃啊，呢啲都有嘅。呢個廚房咧係一個大 L 型個設計嚟嘅，空間咧係比較闊嘅。咁啊，呢度咧仲有個生活陽台。生活陽台嘅話咧都有5個方咁樣，咁你可以放下洗衣機啊，或者你可以做個吧台咧，都可以完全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咧就睇翻我哋個客廳先，我哋個客廳嘅話咧都好闊落嘅，個開間嘅話咧有3.6米左右噶啦。咁呢個朝向嘅話咧就係西南向。咁啊睇翻我哋個景觀別墅區啦，同埋湖景啊、山景都可以睇到嘅，非常之開揚，個景觀非常之靚。咁我哋就睇翻我哋休息區先。咁我哋休息區咧就睇翻。第一個咧就睇翻個洗手間，咁我而家喺個位置嗰度咧就係洗手間嘅公室分離區，咁呢個咧就係洗手盆啊、鏡櫃啊呢啲嘅個位置。咁我哋洗手間咧入到呢度咧，呢度咧個浴室嗰度咧就可以企到都係非常之闊落嘅，有個明窗喺度。咁啊呢度咧都係有個馬桶，公室分離咁樣，完全唔影響。咁我哋就睇間細房先，細房呢個咧就係兒童房嚟嘅。咁兒童房嘅話，你可以放1.3米或者1.5米個床咧，完全冇問題。咁呢個景觀嘅話咧係朝南嘅，可以睇翻別墅區同埋山景啊呢啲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睇翻我哋個客房先。我哋客房嘅話咧，就首先睇翻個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嘅。咁係個大 V 個設計個窗嘅，咁可以睇翻個山景啊，個別墅區呢邊嘅係無遮擋嘅。咁我哋咧就睇翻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就非常之闊落啦，就可以放到1.8米到2米個床咧，完全冇問題。有12個方左右咁上下。咁我哋都係睇翻呢個咧，都係西南個朝向，都係睇翻個景觀嘅別墅區啊，同埋湖景啊、山景呢啲，係景觀咧係非常之靚嘅。我哋咧每間房同埋個呢度有3間房，3間房咧同埋嗰個客廳咧都係睇翻個景觀嘅，係冇遮擋嘅。呢啲咧係二樓唔會再有起樓啦，因為咧樓下咧嗰啲咧就係湖景啊同埋別墅區咁樣。咁我哋呢個咧就 OK 㗎啦。好啦，啱先咧就同大家睇完咗個示範單位，而家咧我落樓咧就係我哋1樓個大堂㗎啦。咁我哋咧呢個大堂咧由於5星級打造嘅，係非常之靚㗎，同埋舒服嘅。咁我哋而家呢個樓盤咧就可以睇翻4重景觀啦。而家個價錢咧都係非常之筍嘅，1.3萬平方帶埋精裝嘅現樓嚟㗎啦，即買即入住。咁我哋呢邊咧樓下有會所啦。咁咧10分鐘個車程咧都係到船昌廣場同大型法官場嘅。咁而家嘅話咧都係3房至4房個單位。如果你哋有興趣嘅話，可以聯繫翻我或者留言同我 WhatsApp 翻都 OK 嘅。咁我哋今期個節目咧就到呢度。咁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